係啦。咁如果我哋做示範咧，就會喺小朋友嘅我哋咁樣係啦，望住咁樣示範啦。咁我哋咧就會係呢個係大，因為喺佢哋嘅左手邊啊嘛，左手邊，所以我哋咧就喺右手邊啦咁樣。咁你做示範嗰時咧就會咁樣啦，攞咗一個大一個細先，係攞出嚟先。開始做示範就攞咗一個大一個細俾佢睇啦，係啦，呢個係大細，係啦，咁樣就拎起佢，咁樣去做。我哋所有動作都係慢動作嘅，慢動作咁樣做。呢個係大、粗，呢個係細、幼。做完啦，跟住咧。我哋慢動作擺翻落佢，咁啊做完呢個咯喎，跟住咧就可以咧逐個擺出嚟啦。做呢個咯喎，咁樣啦。咁佢哋咧亦都可以摸下啦，係啦，有幾深咯喎。摸下呢個係一樣嘅喎，係啦，一樣嘅喎。咁就咁樣去摸下。咁然之後咧，初玩咧係順序先嘅，係啦，順次次序咁樣擺。你頭先喺個 video 咧，咪見到個小朋友咧？佢可能咧開始嘅時候咧就擺唔啱位，咁呢個就正錯誤示範、錯誤控制嘅優點啊！佢咧咪可以自己一路揾咯，係啦，佢一路揾啱位數落去，揾到啱啦就放翻落去咯。咁有啲咧會睇得好準，就知道咧係順序咁樣放落去，但係有啲可能唔係好清楚咧，佢就會自己去揾啱個位咯。收拾翻啦。咁咧亦都可以玩咩？佢玩得咁上下啦，可以撈亂嚟擺嘅喎。咁咧我哋有時咧就會擺啲相反係啦，撈亂啦，係啊。撈亂咗咯喎，咁佢哋咧有啲咧就會跟翻，佢哋有啲咧就會好多唔同款式嘅，佢哋可以跟住咁樣次序，又或者咧佢哋有啲咧辨別能力比較高嗰啲咧，佢哋已經可以一開始即刻睇到係邊度最大，就可以擺翻啦。咁有啲咧好似頭先個 video 示範啦，咁可能咧佢會擺喺呢度，咦唔啱位喎，咁係咪自己一路自己試咯？係啊，又或者有啲一眼咧就可以望到就即刻擺啱個位置啦。咁所以咧呢度咧佢哋好小朋友佢哋可以自己去活動，自己去選擇佢想順住次序啊，定係跟翻已經自己可以望得到嘅大細去擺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示範啦。咁如果點樣去同另外一個一齊玩咧？我擺咗呢個先嚇，呢兩個唔適合啦。咁可能咧，佢預先咧原本喺個盒攞出嚟噶嘛，咁當係啦，我哋已經喺個盒攞出嚟啦，咁咧就係擺喺度啦。咁咧佢可能一次過會想攞晒兩個，咁我哋咧就記住每次攞一件教具咯，跟住先至攞完個嘅第一組啦，跟住先至攞顏色盒嘅。咁記住咧，做完係啦，擺好就係啦，冚翻個蓋先咁樣。咁咧跟住呢個咧係啦，我哋試下可以咁樣擺啦，咁啊可以應對到嘅喎。咁有啲咧會好慢慢擺好整齊嘅，咁有啲咧就會係
會比較急啲啦，可能擺歪咗少少唔緊要嘅，係啊。因為如果擺歪咗跌咗，佢咪會自己識得去擺翻啱。咁去到最高難度呢兩個，咁咧其實佢哋會自己都知道佢點樣去做，呢有少少難度。睇下得唔得先，睇下成唔成功先。爭少少，係啦。如果唔得咧，嗱，好似咁嘅情況會跌咗嘅，唔緊要嘅，咁佢可以再慢慢排翻好佢。呢亦都係考佢定力。如果呢個擺唔到唔緊要，咁我擺喺側邊都 OK 嘅。好，咁跟住咧整好咗啦，咁佢咪可以再打翻轉頭咯。咁有好多花款佢可以撈亂嚟玩又得嘅喎。咁其他顏色都係同樣嘅情況嘅。嗱，咁我哋記住示範咧係慢嘅，咁而家時間關係我就會加快少少咯。喺學生小朋友面前，我哋就會慢動作㗎啦。好啦，好啦，收拾啦。好，收拾咧係啦，打開個箱啦，跟住咧就逐個擺。咁咧小朋友咧好中意掟落去嘅，所以點解我哋示範咁嘅？我哋示範係點樣去擺落，慢慢放落去。咁有啲咧會好中意咧一大膽劈晒，咁咧佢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會發覺咧係冚唔到個蓋，咁佢會自然咧又會再係啦做翻，所以我哋會慢動作示範俾佢睇，係啦，咁佢就知道咧係啦，慢慢擺。咁我時間關係我就快少少啦。尤其是紅色呢個盒啊，如果佢哋亂咁放咧，係一定冚唔到個蓋。係啦，咁樣做完之後就冚翻。係啦，咁樣攞住係啦，兩隻手攞就唔係一隻手去攞，兩隻手擺翻啱個係啦個原位置啊。好，咁咧嗱，呢個頭先就話係啦 V 字形啦，內 V 外 V 都可以嘅，係啦，咁佢就自己去擺亂晒去玩啦，係啦，或者三角形啊，三角形咁樣擺就擺晒喺呢度啦，咁啊，跟住四方形係啦，四方形啦，咁啊佢哋好中意點樣擺？咩次序唔緊要，係啦。咁總之佢擺好咗，佢自己就會自己玩嘅咁啊，係啦。咁呢個係好玩嘅呢個。咁你哋陣間可以你可以摸下個感覺係點樣，係啊，都有個重量。打開，係啦。咁如果佢哋咧見到上邊咪有搭高嘅，如果搭高咧，我哋喺翻呢個石板嘅上面揀搭高嘅，係啦。咁通常咧，我哋咧首先係攞咗出嚟先嘅。咁有啲小朋友咧，如果佢辨別能力已經好高咧，佢哋咧一開始攞出嚟咧，已經係可以識得分埋類㗎啦。咁我時間關係啦，咁我又快少少，係啦。係啦。咁咧，但係當然你示範嗰時咧，係逐個攞出嚟啦。咁呢個細粒要小心啲，係啦。咁你見到咯喎，係啦，咁佢咧即刻示範嘅時咪睇到個高低係啦咁樣咯。咁我哋咧係啦，記住又好似頭先咁啦，我哋會攞咗最大同最細出嚟先，係啦，然之後咧係啦，就摸下佢，係啊，大，呢個係細，跟住呢個係粗，呢個係幼。咁俾佢知道粗幼啦，係啊！我哋盡量少講其他唔同嘅説話啦。你話呢個係粗，呢個係幼，係粗幼，係啦。咁去增加佢嘅詞彙，更加強化啦。好，咁跟住咯喎。嗱，如果佢要玩搭高咧，就喺塊色板上面玩搭高啦。黃色比較容易啲。最高難度係紅色同埋呢個綠色，係啊，幼啊，係因為有個好幼嘅，係啊，但係佢哋中意挑戰㗎，係啊，佢覺得呢啲比較小兒科，係啊，但係佢哋都會試晒唔同顏色嘅佢哋。好，
就係咁樣啦，呢個形成作品佢哋會好開心啊！見到之後，咁咧跟住咧佢哋會中意咧挑戰晒唔同顏色嘅喎，咁佢哋咧可能咧跟住就會攞第二隻顏色咁啊逐排，咁佢哋咧會有滿足感，有啲咧小朋友咧會叫老師你埋嚟睇下咁樣，咁佢哋會好開心。咁跟住咧最緊要就要收拾啦咁樣，收拾就擺翻喺盒嗰度，慢慢放落嚟。但係有啲小朋友咧，佢會選擇排咗先嘅喎，所以好多唔同小朋友咧，真係有佢哋唔同嘅學習模式㗎，咁冇問題嘅。咁當然佢已經擺好咗啦，咁嗰啲咧會好整齊嘅。好，唔該晒。咁跟住收拾咯喎，收拾咧大細冇問題嘅，係啦。咁佢慢慢放翻入去。呢個速度我已經算係快咗㗎啦，我哋示範係會再慢啲，再慢多1倍。翻個角，跟住要2隻手托住，好，咁我哋又可以同佢哋玩抽喎，譬如我哋今次玩藍色啦，我哋唔該晒。比較難度高少，最容易係紅色嗰個組合，即係個一高度係啦。好啦，咁咧我哋咧有時我哋老師咧就會好中意咧叫小朋友抽，請你抽一個，係啊玩哦，呢個係波浪形嚟嘅，我哋我哋擺喺度個，係啊，呢個拋物線係啦。咁咧嗱呢個咧呢個視覺冇咁好呢個，因為一樣全部都係一樣嘅係啦。咁咧唔緊要，如果全部都一樣咧，係啦，咁咧佢可以自己排個高矮先咯。咁又記住係逐個攞喎嚇，我今次係咁咧，小朋友咧有啲喜歡咧就可以排咗高矮先，排咗自己預先排好咗。排好咗，跟住先至擺入去。有啲小朋友咧要好準㗎，有啲咧就會係啦就咁擺啦，係啦。咁呢個示範係啦一樣啦，但係咧唔緊要，我就攞另外一個。我攞綠色啦，係綠色未試過。好，睇下先。小朋友咧，好似我咁咧，就會好快咁樣收拾咧，一紮咁樣擺晒落去嘅。得唔得？我追到。係啊，我哋鼓勵佢逐個擺，係啊，其實訓練佢嘅耐性，係啊，佢話逐個擺，係啦。咁呢個我哋示範俾佢就一定係逐個擺啦。咁係啦，因為而家就一紮先嘅時間上，好。老師去睇下唔同顏色啊！呢邊睇咗紅色嘅，你睇下先。好，係啦。OK，呢個就係啦，明顯啲啦。OK，攞晒出嚟先。有啲小朋友中意直接咧就擺嘅，唔緊要係啦。咁當係咧係頭先我示範咗擺晒出嚟。咁有啲小朋友中意就直接擺嘅，咁啊直接玩配對咯。如果有啲能力強啲嘅，就可以即刻可以擺啱到個位啦。咁有啲咧就中意 random 咁擺啦，又或者有啲已經中意咁樣跟住次序擺啦。好，咁跟住咧，仲有嘢可以玩嘅喎。係啦，我哋揾翻綠色嗰個。好，嗱呢個就係綠色啦，係我綠色貼紙做記憶啦。OK，咁啊擺上去。
嗰個最高冷喎。等下先，呢張紙可能睇少少，因為佢呢個比較滑。得咗，就係咁樣玩啦。咁可以好多唔同嘅玩法嘅。咁記住佢哋每次攞係攞一邊先嘅，係啦，跟住就要收拾啦。收拾就慢慢啦。咁有啲小朋友咧心急咧，一抽咁樣擺，咁我哋都鼓勵佢擺翻去啦。逐個啦，逐個擺咁樣，係啊。咁我哋啦，時間啦，係啊。咁咧到時咧個教櫃嗰度咧係啦，所以可能大家就話呢段時間可以睇下自己個課室咧嗰個位置咧擺唔擺到，即係我哋盡量係可以有空間咧，佢可以好容易兩隻手咁樣攞到，即係夠闊去攞嘅。咁如果唔可以咧，打斜咯，打斜。咁你睇下個空間咯，係啊，點樣可以度一度咁樣係啦，係啊。咁啊收拾啦，收拾係記住咁樣逐個擺翻好啦。咁呢度咧有啲咧教材咧係啦，就係方便你哋去做分類玩顏色分類啦。咁呢啲可以揾翻啲毛絨球係啦，我有啲細嘅毛絨球俾你哋玩分類係啦，擺顏色。咁呢啲咧全部係可以玩到係啦，顏色啦，呢係動物啦。咁呢個亦都係係啦啲動物嚟嘅，咁可以玩到分類。你見到下低有晒啲碗嘅，係啦，咁都可以排晒陣咁樣咧。呢度有1、2、3、4係6個，你一個攞個大盤圍個氹氹圈，中間咧你可以揾一個大嘅碗，係啦，咁我估到中間擺個大碗，集中晒喺中間，然之後咧就係俾佢哋去夾喺唔同嘅碗嗰度咯。咁有啲小朋友好中意咧，玩完之後咧，佢好似屋企人咧食完飯收拾啦。佢會搭啲碗啊，咁啊哇！咦，可以睇到，咦，原來佢平時都好有秩序感喎，有啲就會咁樣搭翻好俾你咁樣咯，係啦，係啦。好，咁咧嗱，呢啲咧擺嘅教材亦都係有啲次序嘅。咁我哋通常咧，如果我哋要擺咧，如果個櫃咧係咁樣打橫咧，我哋係左手邊啦，左至右嘅紅黃綠藍啦，係啦，紅黃綠藍咁樣擺，係啦。如果喺個櫃嗰度咧，有個秩序感俾佢哋咧，係啊，就會咁樣排咯，係啊，嗱，記住個顏色係有個次序跟住喎。咁正如呢啲都係嘅，係啦，咁就係都有個次序擺。如果咧咁啱係個櫃係有4層嘅，咁亦都有個空間可以擺到4層咧，上面係擺紅色先嘅，紅黃綠藍啦，嗱呢個紅色啦，係啦，咁又係咁樣4層咁樣擺咯，係啊。咁如果一層過嘅。一層過嘅話咧，就係啦，左右啦，係啦，咁可能咁樣打斜紅黃綠藍咯，咁樣打斜，係咯，可以打斜咁樣去擺咯。記住咧，左邊係啦，永遠都係左邊開始紅黃綠藍咁樣去擺法咁樣。係啦，咁啊時間過得好快，咁啊呢個就係今日嘅感官教育嘅分享啦。咁大家仲有冇啲咩想了解多啲，或者我可以下個禮拜再同你分享多啲感官教育？有冇係啊？有冇諗到邊方面？如果未諗到嘅唔緊要，下堂我哋可以一齊再傾嘅咁㗎。咁啊，今日多謝大家嘅時間先。